去嘅狀態咧，好多時咧都係一個比較停留啦，同埋就好想跳出去，好想嘅狀態，就唔係一個 processing 嘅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想俾一個2月嘅 message 大家啦。啱啱頭先已經抽咗3張關於2月係一啲金錢上嘅課題訊息，咁而家就為大家解讀。第一張就係過去嘅你啦，眾生一躍。過去嘅狀態咧，好多時咧都係一個比較停留啦，同埋就好想跳出去，好想嘅狀態，就唔係一個 processing 嘅個感覺咧，就係過去你有呢個 picture 啦，但係好多時咧就會可能因為一啲恐懼啦，或者其他小我嘅一啲諗法啦，就變咗自己唔夠膽做，即使好有 picture 咧，都會去望住後面。咁就會好擔心自己會唔會做到呢件事呢？但係做到嘅時候呢，其實都係一個你好期待嘅畫面嚟嘅喎，好夢寐以求㗎咁樣。咁但係呢，喺本身嗰個狀態呢，就比較停留啦，亦都會比較去望住背後或者過去一啲事情或者一啲擔憂嘅能量嘅。咁呢個就係過去你哋喺追求金錢上嘅一個狀態啦。咁現時呢，就係抽到呢張叫做界線啊！你要喺邊度建立更清楚嘅界線呢？過去咧係一個唔夠膽去行動嘅狀態啦，而家嘅你咧可能要偏向再諗多啲，你要 set 一個點樣嘅 boundary，或者喺度睇咧個能量有啲係見到有好多隻手啦，好多時你去幫人啊，或者去offer 一啲你自己獨特嘅 service 嘅時候咧，你唔會去 ask for 人哋去回報翻俾你嘅，咁呢個唔係你最想要，或者係你都會擔心啦，自己點樣講出口咧，又擔心自己可能好似上一張咁，擔心有好多恐懼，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咁我應唔應該去問人哋收費啊，或者獲得我應得嘅能量交換啊咁樣，咁就變咗咧。你有好多呢個恐懼，但係呢張牌嘅界線就係話俾你聽，你有你嘅能力㗎啦。你個內心開始好定，你個能量咧越嚟越定嘅。周圍咧好多人都需要，其實佢哋唔係索取你，佢哋係需要你去幫助。而當你去跨越咗你自己一啲內在嘅恐懼，你係好定嘅時候咧，去為自己去 set 一啲清楚嘅界線咧，你係可以阻擋咗一啲嚟索取你嘅能量，去 filter 啦，我會形容係啦，咁就去隔絕咗啲只係索取你能量嘅人，亦都可以吸引到一啲咧真正需要你幫助嘅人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諗清楚而家嘅你咧咁有能力嘅時候啦，你咁確認到自己嘅長處嘅時候啦，你需要喺邊一啲地方咧更加建立清楚自己嘅界線嘅。第3張就係將來嘅牌啦，就係一個 yes，個 message 就係 yes，未來就係好篤定嘅。因為世界咧唔係得二元對立，唔係得對同錯，就存在咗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啦。你亦都係一個高啲嘅維度去睇唔同嘅事情。當你做緊一啲你 enjoy 嘅事啦，你亦都好篤定咁樣揀咗你要做嘅嘢咧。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正確嘅方向，去令到你嘅財富咧係有一個好明顯嘅流動，慢慢隨住做緊嘅嘢咧，會越嚟越豐盛啦，越嚟越流動啦，越嚟越去 spread 出去咯，嗰個能量喺呢一個2月咧，都會見到大家開始咧係會有一啲新嘅狀態啊，就係首先一定要 set 咗界線先啦。咁當你 set 咗咧，你就會越嚟越確認自己嘅道路啦，所有嘢做就得㗎。我嘅宇宙安排嚟嘅，無論係機會又好啊，或者係一啲任何嘅事情都好啦，只要你點頭 say yes， 允許佢喺你嘅生活上面出現啦、流過啦，而唔係去抗拒佢嘅存在咧，咁咧你嘅金錢咧就會嚟得好流動，同埋越嚟越豐盛㗎啦。今日2月嘅 message 咧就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，隨時 follow 我嘅 IG 啦，或者喺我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